大家好，我係星秀嘅柯宇飛 Ophelia。啊，秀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星秀嘅胡子貝 Matt。係。秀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星秀嘅 Ryan 馮希哲 ，Hello。啊，呢係明日之星啦，呢啲係今日之星嚟㗎嚇，你自我介紹啦，黃博。係，秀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博。係，你咧？秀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係羅源。啊，秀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張雨晨。係好，好多謝你哋嚇，好多謝你哋捧我場做我嘉賓請你哋大家休息下先啦，好嘛？係。係秀哥。嗯。俾掌聲！各位，一陣翻嚟喎，記住嚇。咦？秀哥好，秀哥你好啊！哇！秀哥好，我係新秀曾志偉啊！哇！呢位曾志偉先生咧真係唔話得啊！我呢個70歲第一次開演唱會嘅時候咧，佢自動做我嘉賓㗎啦！多謝你啊！喂，有排做啊，做啲嘉賓。係啊！幾難得有啲演唱會，呢個修哥乜都得演唱會，唱又得，唔唱又得，唱錯又冇所謂，走 key 又得，幾開心啊！係啊！秀哥好唔好啊？好，唔單止咁啊，今晚咧我哋一齊咧喺現場咧見證一個傳奇嘅。哇！講到傳奇咧，真係呢個真係傳奇啊！呢樣由95數仲喺度開 show 啊，蘇哥，係咪啊？喂，好難得喎！全香港全世界都冇乜人，仲要呢10年開6場，80幾開到而家喎。70開始有排開啊，蘇哥你記得105嗰個一定要請我嚟。嗱，如果我繼續開嘅話，你會繼續嚟嗎？梗係啦！秀哥，我係美女之星嘅，係。哇！美人啊，大家好！喺今晚咧，我哋亦都好恭喜秀哥，因為見到咧秀哥咧人緣非常之勁，台下台上都星光熠熠，俾掌聲自己好唔好？多謝晒。賣個關子，今晚陣容非常之強勁，我哋有超過45首金曲，超過35位嘅表演嘉賓，所以呢個榮譽係屬於秀哥嘅，係勁過頒獎禮啊，秀哥！真係勁！唔單止咁啊，有成幾廿個冇得嚟啊，因為擺唔落啊，坐晒喺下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有300幾個歌星報名，全部俾我哋 cancel 晒。係冇 cancel 你啫。唔係邊係唱得完啊？係咪？但係有一樣嘢我好想見證嘅，咁多位前輩係。就係一樣咧，嗱大家知道咧，修哥係37對半啊嘛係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以頭先嘅表現咧，佢欺騙我，佢報細數，佢今晚係27對半，係咪？但係我好想大膽少少做個認證嘅，要親手做嘅係。你落手落腳嚟。可唔可以啊，修哥？你咁近嘛，你嚟啦！即係咁多年，你想點先？修哥你想點先？我啫。係咯，我係你啊！